我係2打6啊！呢擺應該 OK 啦，掛影到，正話吸咗幾擺啦，大佬啊！今日拍個開箱，裏邊係咩嚟嘅咧？好快大家就知道啦。跟住我仲請多咗一個幫手我嘅，我嘅得力助手啊！嚟，我而家請佢出嚟，嚟，起身，嚟，我女朋友啊！介紹下自己先。Hello， 我係阿婷。阿婷啊，好怕醜嘅，成咁嘅樣啊！成真咧拍嘅時候，喺個拆嘢嘅時候就一路佢都係去拆，佢講噶啦，我就咁過嚟隔離嗰度做一些人樣佬啦嚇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嚟啦！第一刀落手，哎呀，呢個入邊咩嚟嘅咧？喂，其實我知道開噶啦，咩嘢？我女朋友啊，成日話我剪片剪到辛苦啊，大力落去，扯佢，扯，最中意扯噶啦，扯乜都得啊，嚟啊，嚟啦！iPad， 靚啊！佢話我剪嘢剪到好辛苦啊，賣價俾我剪到順啲啊！我俾我攞咩剪嘅？我攞嗰隻Samsung A8 嘅 tab 嚟剪啊！搣佢，跟住嘅指示嚟啦！依家幾多乘幾多嘅咧？俾我揾下先，我都唔係好熟 Apple。呢個咧，呢個係 Apple iPad Air 16 Gen 11，但係Gen 11應該係11寸嘅意思啦。11寸啊，好似我咁啊！又開始了，這沒完了嗎？你扯，又係扯，嚟啦！原機捉咗嚟啦！開機，開機，呢係咩 WiFi 咩 SIM 係咪啊 WiFi 咧 ？WiFi 啊，靚仔啊呢個，係呢個啦，拆開啦。呢兩隻，呢個咧就係 iPad Air 16 Gen 17 128G 嘅，嗰時咧就用緊嗰架舊嗰隻 Tab Air 8去剪片咧，剪到一頭霧水嗰陣時。最緊要咩？佢嘅位爆啊，唔夠位擠嗰啲素材添。而我有靚女朋友啊！見到我真係發晒狂咁，佢就買一架嘢，我多謝佢，食晒佢入面。跟住咧，其實素材咧我拍好多啦，我係要時間去剪啊，所以有開架嘢剪應該會快啲啦，出片都應該唔會慢啊，做唔快出片啦。嗰樣嘢好奇怪啊！依家我拍緊嗰啲係似 vlog 咁㗎啦。我打一隻 vlog 嚟拍開去甲板嗰度，我上咗片之後咧，就好多朋友問我：喂，你唔拍鬼嘅咩？為咩拍埋啲咁嘅嘢？講鬼啊，鬼可能都會拍嘅，因為拍 vlog 都諗到好多嘢可以拍噶嘛。所以個鬼係咩？探靈啊，講鬼故啊，即係去啲比較廢墟嘅地方啊，去探險啦，加埋嗰啲嘢都會去拍嘅。我盡量有時間就去做啦，因為工作關係啊，好難請到假，一個月就係休嗰2日，所以依家嘢有開，我就盡量快啲出片啦。OK， 仲有一樣嘢啊，因為嗰啲朋友都有問我：你剪片你屋企唔有架電腦嘅咩？
講電腦係有，都 install 埋咯，嗰啲咩DaVinci嗰啲。不過係你真係要放工翻到屋企，你先有時間嚟做啊！好似我翻到嚟啊，我都好夜啊，冇嗰個時間去剪你喎。變咗好似我有 iPad 你，我響做工嗰度，我都可以偷偷地咁攞做工前去剪。所以唯有係攞呢啲 pad 就可以響做工嗰度可以做到方便啦。但係啊，仲買埋個皮俾我，有皮啊，即係話扯爛開啲嘢，而家又擠翻個皮落去啊，幾好你講嘅。好嚟咁多，睇下下次諗到咩，我就拍咩啦。不過我通常拍嗰啲都係會帶俾大家比較好印象啊，比較有觀賞性嗰啲影片啦，刺激嘅都有嘅，肯定嘅，我唔會放過任何可以拍攝嘅嘢。So OK， 就咁啦，補充嘅都補充晒啦，盡快出片啦，我 OK， 拜拜，拜拜。